咁好多人咧未必會明白點解有咩川普總統嚟喎，點會同加州之間會發生咩緊張關係咧？咁因為咧美國咧係美利堅合眾國啊嘛，咁就係唔同嘅州份，其實係一個國家，我哋叫州啫，其實佢哋都係啊叫國噶，其實都係一個國家嚟，50個國家咁樣嘅。就咧50個，跟住所以咧總統咧同州長咧嗰個關係咧都係差唔多平起平坐噶啦。咁但係咧外交咧都係屬於外交國防咧都係屬於總統嘅。咁好多嘢，所以外交佢哋而家喺度講緊遞解咗啲人出境啊嗰啲咧，嗰扎嘢咧，其實係總統負責嘅，總統絕對100% 有權嘅。咁因為佢係啊外交咁啊，屬於咁佢遞解啲人出境就得嘅。咁但係亦都問題咧，亦都係州入邊咧，亦都有權力可以唔俾一啲動作咯。你話你，但係好似聯邦要入嚟捉賊，咁你冇理由唔俾佢入嚟捉賊嘅，冇得嘅，呢啲係一定嘅。咁佢喺第10個，即係之前有修正案嘅，喺第10個修正案嗰度咧就已經有講噶啦。The power not delegated to the United States by the Constitution 啦，因為個憲法入邊就已經講咗總統做乜，國會做乜，法院做乜咁樣嘅，已經講晒。但係如果有啲嘢咧係冇講嘅冇講嘅，咁咧就亦嗰個權力咧都係歸翻去州啊，not prohibited by it to the state reserved to the state respectively or to the people 所以點解嗰陣時嗰個 Roe v. Wade 嘈得咁緊要咧？墮胎咧嗰個咧嘈得咁緊要，俾啲國州自己去處理啫嘛。呢個其實呢個總統，啲人話呢個總統係獨裁喎。如果佢係獨裁，佢絕對唔會做呢啲嘢。佢獨裁嘅話，佢將全部所有嘅嘢都立於聯邦身上。咁喺聯邦嗰度就好似奧巴馬呢啲就係獨裁啦。奧巴馬 care 呢啲全部本來喺州嗰度處理，佢都會所以邊個獨裁？主流傳媒咧就一定係會同你講佢即係一啲相反嘅嘢，主流傳媒唔會講一啲真實嘅，唔會有一啲正式嘅常識俾大家。我美港天下或者 Dennis 咧就一定會嘗試努力咁將呢一啲常識俾翻大家，因為美國嘅常識咧同你香港、大陸、新加坡或者台灣嘅常識係有少少唔同嘅，政治常識啦，尤其是咁美國咧就一定。你只需要諗得到，知道佢州同聯邦嗰種關係，咁咧你就好多嘢都可以明白到噶啦。咁亦都明白到阿 Trump 根本冇可能一個獨裁者